點三。Hello， 大家好，又嚟到全民運動3.3嘅時間啦！我係楊卓欣 Cherry， 今日我哋繼續有體適能教練咪教練啊！今日嚟做乜嘢啊？係咪提升生活體能嘅運動啊？冇錯啊！咁其實係咩嘢嚟㗎？其實咧係一啲運動啦，咁就係提升我哋心肺功能啦，同埋提升我哋啲肌肉嘅柔軟度啊，同提升我哋咧肌肉嘅力量嘅。咁即係今日個運動量係咪會大少少啊？冇錯啊！咁我哋第一個動作係咩嘢啊？我哋第一個動作咧會做一個咧十字開肌嘅動作。首先我哋咧手要打開，腳咧舉左右兩邊啦。我哋嘅腳咧就嘗試咧左腳踢上嚟，踢我哋嘅右邊手，又咁樣。係啦，冇錯啦。咁我哋另一邊腳咧。左腳又嘗試踢右邊手，右腳嘗試踢咧左邊手，咁樣去交替循環兩邊咁樣去做喎。即係我腳尖要踢到我嘅手指，係咪啊？係啦，盡力去踢到手指。咁如果我個腳尖踢唔到手指，即係有啲人可能嗰個柔軟度冇咁高，又或者佢嗰個腳有痛嘅，咁會唔會掂唔到都 OK 啊？係啦，咁掂唔到我哋就會將個幅度咧去減少嘅。只要咧你做嘅時候，感覺翻咧個心肺功能開始提升啦，同埋咧嗰個肌肉有一個攰嘅感覺咧，就 OK 啦。我係咪兩隻腳都要伸直嘅？因為我發覺踢嘅時候咧，好容易為咗想個腳尖踢到個手啦，我就會屈曲咗另外嗰隻腳，就會易做咗啊。其實咧唔緊要嘅。只要你做嘅時候咧，感覺翻咧我哋個大腿同埋我哋嘅腰側咧有一個運動嘅感覺咧就可以噶啦。咁我大概要做幾多下，又或者要做幾耐啊？呢個動作我哋嘅動作可以做30秒至1分鐘嘅。係練啲咩啊？係練我哋嘅心肺功能啦。哦，我以為係拉筋啊。係都有少少伸展嘅元素喺入邊㗎。咁我哋第二個動作會係啲咩咧？係啦，第二個動作咧，我哋咧就會做一個抬腿跑嘅。咁我哋將我哋嘅手就放喺我哋嘅盤骨嘅前邊啦。個腳使唔使分開企啊？我哋要企分一個盤骨咁闊啦。跟住咧，我哋嘗試一下咯，將我哋嘅腳咧碰我哋膝頭嗰一下。係咪同邊？即係我右邊就碰右邊手掌，左邊就碰左邊手掌。冇錯，我哋咧俾力向上抬腿，同一邊手碰翻同一邊嘅腳。咁我哋咧都係我個膝頭痛，又或者唔可以提到咁高，有冇所謂㗎？冇所謂嘅，我哋可以將個幅度減低。最緊要咧係感覺翻我哋個腹部嘅位置咧有一種捲腹而上，帶動隻腳上嚟嘅感覺就可以啦。咁我哋咧做到咁上下之後咧，就可以嘗試咧提升呢個難度咯。提升難度咧，我哋可以嘗試咧踏步咁樣去抬腿跑啦，做翻一個跑步嘅動作都得嘅。咁呢個動作咧，我哋可以維持30秒至1分鐘嘅。好攰喎，咁樣。冇錯，咁我哋做嘅時候感覺翻咧個心肺功能有提升啦，同埋咧感覺翻我哋嗰個肌肉有鍛鍊就可以噶啦。好，咁我哋第三個動作咧？第三個動作咧，我哋會做一個腰側嘅伸展運動㗎。咁首先將我哋兩隻手咧放喺我哋後尾枕嘅位置，手踭要打開嘅。手踭要打開，即係我應該兩個手踭係向住左右兩邊。係啦，冇錯啦。咁我哋咧嘗試腰側俾力量捲我哋成個身體打側，將我哋同一邊手嘗試碰同一邊腳啦。即係我要彎腰，然後再提腿，係咪？側彎我哋腰部，然後提腿，左手掂翻我哋左邊嘅腳，右手掂翻我哋右邊嘅腳喎。即係最好係咪我個手踭可以掂到我個膝頭就為之最好啊？係啦，咁如果觀眾朋友咧未必做到掂到咧，都冇所謂嘅，只要個幅度係有做翻個腰側嘅伸展同肌肉收縮就可以噶啦。咁呢個動作又大概要做幾多下先係夠咧？我哋可以做30秒至1分鐘嘅。我好明白點解話練心肺功能啦，我開始喘氣啦。冇錯啊！即係明明我係慢慢做嘅呢個動作，我唔係用一個好快嘅速度去做，但係咧係會開始喘氣嘅。原來冇錯啊！我哋咧做到咧微微出汗，同埋咧有微微嘅心跳加速同喘氣咧就啱晒啦。啊，好攰啊！
做唔到咁我哋咁多可以下啦，已經。唞唞啦。呢個全部都係可以增加我哋心肺功能嘅活動嚟㗎，冇錯係咪啊？啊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生活體能係咪啊？我哋今日多謝我哋咪教練咧帶嚟呢個提升心肺功能嘅運動啊！咁記得多啲做，咁大家個身體就會越嚟越好啦。咁我哋去到下一集嘅全民運動3.3嘅時間再見咯喎！見面。好啦，拜拜。